幾份報告都同時揾到啲問題。啲咩係濕疹好翻晒，即刻做得？同小朋友沖涼啦。我係 Iris，即係做姑娘就係每一日都要洗手啦、消毒啦。我正就係爛喺手指度，即係冚晒籠啦，即係 sick leave 啦，做唔到嘢啦。有心嘅，即係唔係淨係話叫你裝啲乜，最緊要係揾到咩原因係真係會濕疹先啦。其實好快就痕係止咗好多，開始咗餐單同埋濕片個零月，其實就已經好咗好多咯。經歷過睇西醫啦、搽類固醇中藥啦，有個朋友佢個仔本身都係濕疹得好嚴重，真係喺呢一度幫到佢好翻，連個頭皮成身真係變翻一個肥嘟嘟嘅小朋友。自己就覺得佢咁嚴重都得喎，咁我其實就係爛手指啫，好長時間冇話有再發啊，直情好似正常生活。如果你 keep 住做嗰樣嘢都發覺冇效，1年2年以年計咧，開始要去思考會唔會其實嗰個方法用錯咗。Hello 大家好，歡迎翻到嚟我哋香港濕疹處理中心嘅 channel 啦。今日好開心，2026年一定係好好嘅一年，因為咧我哋今個月已經係拍到第4定第5個我哋嘅成功喺我哋畢業嘅濕疹 case 啦。其實咧我特登叫同事盡量要邀請你拍片，你係我哋呢度嘅應該都係第好多個嘅護士姐姐，你工作好偉大，一定要養好身體。細個其實真係冇嘅，就真係返咗工之後先至有嘅啫。應該都係工作環境再加上壓力啦。開始嘅時候都係佢係會好得返啦，到有小朋友啦，陀緊小朋友嘅時候咧，就開始無論點樣都好唔返。咁就但係你陀住小朋友就你有咩都唔做得啦。咁跟住到小朋友出咗世，諗住會好得返嘅時候，但係都係好唔返。就經歷過又睇西醫啦、搽類固醇啦，跟住食中藥啦。食中藥係曾經都有好過嘅，其實即係我都相信其實調理身體係有幫助嘅。咁但係好返同差嘅時間咧，開始嘅比例咧就要好長嘅時間先好得返，又好辛苦啦。因為你其實又唔可以長期 keep 住食中藥，每一日都覺得又食中藥，好困擾咯呢件事就。我細個咧仲係未有藥粉嘅年代，應該連續3年係冇間斷365日，所以我啲鄰居好慘㗎，成日都聞住呢種。係啊，即係以前係成條走廊就係因為我喺度煲中藥，佢哋就好陰功要 suffer 咁樣，應該想搬走嘅係。即係做姑娘就係每一日都要洗手啦、消毒啦。但係我正就係爛喺手指度咯，即係其實其他部位冇，但係就係爛手指。你冇辦法，就係你返工你都係要洗手，你都係要搓手，但係就係你每一次搓佢都痛，重複咯，就唔會好咯，永遠都唔會好，因為佢一路洗一路爛，一路洗一路爛。即係上年爛到即係冚晒籠啦，就睇醫生係 sick leave 咯，就係因為做唔到嘢啦，完全。相信睇緊影片嘅你哋，自己或者屋企人都試過好多嘅方法，但濕疹依然斷唔到尾。而家只係需要捐贈港幣200蚊俾指定嘅本港受助慈善機構，就可以免費預約一節首次濕疹評估。香港濕疹處理中心嘅團隊會按照你嘅濕疹歷史、身體狀況同埋用藥記錄等等，為你提供更加個人化嘅建議。詳情請睇 description box。每月嘅名額10位，以付款為準。期待同你一齊用科學嘅方法，可以揾出你濕疹一直斷唔到尾嘅原因。即係咁啱，真係又碌到條片啦。咁睇完其實都有心動，即係嗰陣時就未知話價錢係幾多啊，唔肯定呢樣嘢得唔得，就擱置咗啦。算啦，食住中藥先啦。咁後尾係真係有個朋友佢個仔就係喺呢度佢，我就係見到佢嗰啲相，就係因為佢本身都係濕疹得好嚴重啦，即係連個頭皮啊、成身啊，但係真係喺呢一度見到佢真係變翻一個肥嘟嘟嘅小朋友，即係食到嘢啊。真係好翻啊！咁自己就覺得，即係佢咁嚴重都得喎。咁我其實就係爛手指啫，但係都困擾我噶嘛。咁我自己都想搞翻好，咁所以就上嚟了解下。係我哋其實好多 case 都係 by referral 啊。熒幕前嘅朋友就話我哋好佛系，我哋好少拍片，咁會努力啲啦。因為嗰時候真實嘅故事會影響力好大。咁就嚟到揾我哋嘅時候咧，要先攞咗你好多嘅資料啦。咁有個首次嘅諮詢啦，首次諮詢都長㗎，唔係流水式，係真係可以睇晒你病史啦、用藥記錄啦、生活習慣等等，其實先至去建議你第一步要做啲乜嘢嘅檢查，同埋即時有啲咩生活習慣、飲食上有啲修正。我覺得係有心嘅，即係唔係淨係話叫你裝啲乜啦，咁即係最緊要係揾到原因係真係會濕疹先啦。我覺得最焦慮咧就係你做咗嗰啲 test 之後咧，點咧有咩可以做咧？你哋係有俾到啲幫到手嘅，
做住先啦咁樣，即好過就係等啦，你等啦，我哋會通知你㗎啦。我自己都係一個患者啦，患者嘅角度出發就係、除咗話係啊你要等，其實喂係咪真係乜都唔係冇得做咧？梗係唔係啦，即係幾份報告都同時揾到啲問題。解報告嘅時候，即係有冇啲咩係令到你哇咁樣㗎？即係你對於濕疹咁耐爭戰嘅啲新嘅理解認知啊？咁我就 touch wood，其實我就幾好彩嘅。係啦，咁塵蟎咁算啦，咪塵蟎即係你可以清潔。咁即係起碼我覺得喺嘢食上係少咗個擔心。其實好快就個痕係易咗好多，開始咗餐單同埋濕片，其實我諗個零月其實就已經好咗好多咯。中間其實好長時間係都冇話有再發啊，係咯，即係好似正常生活，即係直情唔覺得隻手指係有濕疹咯。即係如果你 Google 打濕疹戒口咧，基本上我相信仲有好多你中意嘅嘢食。但係你戒咗嗰啲咧，又有機會戒錯咗。你要戒嗰啲又未必戒到，正因為冇 one fit all solution，你嘅精力係有限，應該將啲力擺喺咩位咧？你哪怕行去某個位買包無麩質嘅嘢，喂，咁原來你唔係中麩質，原來你係可能你係米敏感。另外啦，我哋解完報告我哋會有一個個人化嘅濕疹飲食替代法嘅餐單啦。咁你都好叻，你跟到7成。最起碼係啊，我哋有個排行榜嘅，你都算係跟餐單乖嗰陣。係啊，你係有用到嗰個除塵蟎服務啊？有用到。係啊，因為當時其實亦都係根據翻 IRIS 嘅報告啦，見到塵蟎其實去到 level 2啦，即係唔算好高，但係都係一個 factor 啦。即時就專業啦，用醫學級嘅儀器派埋我哋着住制服嘅同事去屋企，就即刻清咁樣。另外咧，你嘅處理重點咧，環境毒素有3格係紅色啦，唔係話佢最差，但係都真係開始要注意啦。個 urine test 有一格 CAC 晒，講緊啲能量嘅代謝轉換，都幾嚴重。應該同事都係啦 ，never over promise 啦，都講到明係要少少時間，因為但係處理係有先後嘅。咁你會發覺見得到處理嘅報告即其實都要去到4個月後。係解呢份報告都有一定嘅複雜程度啦，你聽完都明嘅。都明係啦。貨我哋真係後續去做處理就好緊要啦，即係唔係咁簡單。我呢樽有事就食呢樽肝排毒啦，呢個有事就食呢個，唔係咁樣。而喺熒光幕前嘅朋友啦，即係唔好有個迷思就話啊，我 keep 住食supplement，自己買一堆翻去，keep 住食啦，好過冇咯。如果你 keep 住做嗰樣嘢都發覺冇效，1年2年以年計咧，開始要去思考嗰個方法用錯咗。壓力係好影響嘅，除咗翻工屋企啦、讀書啊，好明顯就係我嗰排如果要讀書，我要交 paper 開始痕㗎啦。都多 encourage 會問嘅，咁壓力大咁係咪代表你哋冇嘢幫到咧？壓力呢樣嘢當係不變㗎啦，冇得去影響。係冇得冇辦法。咁你點樣令到身體去消炎嘅能力好啲咧？抗炎嘅能力好啲咧？甚至當時參加咗一個方案，入邊有一個工具叫消炎衣咁樣着。初講咧係好驚嘅，因為咧一講又話初着咧有可能會痕多咗啊，覺得唔舒服啊。我哋戴咗個頭盔。係啦，即係都死啦！戴咗之後會點咧？但我唔係好有咩覺得唔舒服嘅感覺嘅。嗰啲咩係濕疹好翻晒之後，你即刻做得同小朋友沖涼啦，因為小朋友係好體諒嘅，即係佢知道媽媽隻手損啊，媽媽隻手爛。而家我同佢沖涼，佢會同我講：你手有冇損㗎？你手有冇爛㗎？有就唔使啦，唔使你同我沖啦咁樣。濕疹好翻就係同佢沖涼咯。係好感動，可以即係個 intimacy 嚟嘅。小朋友，你幫得佢沖涼唔係好多年㗎咋，大個咗就唔肯俾你沖㗎啦。作為一個新手媽媽，我都好有感受。唔使咁絕望，可以真係試下嘅。即係我曾經喺一個鋪頭度見到個 sales，佢濕疹係好嚴重。我都同佢講，即係我唔係賣廣告，但係我試咗，我覺得得，我覺得其實佢都可以試下咯。濕疹係真係好影響生活咯，即其實係因為真係你個健康有問題，你先會咁樣噶嘛，真係要處理嗰啲。即係秉持住一樣嘢啦，呢個世界冇100% 咩包斷尾啊，一支膏搽完就個好。嚟揾到我哋都好 honest，我哋唔會 over 去 commit 咯，一定得，冇呢樣嘢嘅。大概我哋而家成功率都係80%幾嘅啫，亦都仲講緊係你要去配合喎。都相信就係科技只會越嚟越發達，尤其是喺生物科技檢測上邊，應該係越嚟越精準。咁我哋都係懷住好謙卑嘅心啦，希望即係一路我哋都邊做邊學，與時並進，希望越有新嘅科技可以將我哋嘅成功率再進一步去提高。作為一個過來人，可以略盡少少勉力啦。咁啊，再次多謝 IRIS 啦，有過呢段經歷，將佢化成動力去幫更多嘅人。大家中意我哋呢集內容咧，就可以 like 啦、share 啦、subscribe 啦。你嘅支持都係我哋繼續拍片嘅動力嚟嘅。下次再見啦！相信睇緊影片嘅你哋，自己或者屋企人都試過好多嘅方法，但係濕疹依然斷唔到尾。
而家只係需要捐贈港幣200蚊俾指定嘅本港受助慈善機構，就可以免費預約一節首次濕疹評估。香港濕疹處理中心嘅團隊會按照你嘅濕疹歷史、身體狀況同埋用藥記錄等等，為你提供更加個人化嘅建議。詳情請睇 description box。每月嘅名額10位，以付款為準。期待同你一齊用科學嘅方法，可以揾出你濕疹一直斷唔到尾嘅原因。